又係我車寶啊！今日咧帶大家睇個筍盤啊！我身後呢度咪非常之熟悉咧，冇錯啦，就係我哋香港城之稱嘅遠洋繁花里啊！咁咧現時咧總價50零蚊就買到精裝兩房啦，咁首期3萬零蚊就係輕鬆上車嘅，月供都係2000零蚊嘅啫。咁咧揾我車寶買，仲有4萬嘅現金俾翻到你，非常之筍嘅。咁睇下我哋右手邊咧係我哋小區門口一個巴士站點，多條路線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市區啊！珠海市區啊，幾蚊雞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同時咧，亦都係我哋香港直通車嘅一個上落點。咁咧，半個鐘可以去到我哋廣州大橋嘅，個零鐘咧可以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等多個地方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屋苑樓下咧嘅商業街已經全部開晒業噶啦，有我哋嘅茶餐廳啊、咖啡店啊、生鮮超市啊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市玩單睇睇。一覽眾山河，呢個景觀係咪好正咧？咁依家咧，我哋上到呢個89平嘅一個示範單位。咁我哋見到一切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，交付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睇下入到門咧，呢個實木嘅一個木門指紋鎖咧係一個交付標準。左手邊咧預留咗一個到頂嘅鞋具俾我哋。咁我哋就睇翻我哋嘅廚房，廚房呢邊咧，廚房3件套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客廳咧，我哋餐客廳係一體嘅，呢度咧可以擺有4到6人台，完全夠用啊。咁呢邊咧可以擺個大電視機啊，我哋4米間嘅客廳咧係完全夠用噶啦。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，休息區呢邊咧，我哋嘅衛生間咧係做到乾濕分離嘅，咁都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睇下我哋左手邊啦，左手邊呢間房咧都可以睇到我哋3號光影嘅喎，非常之靚嘅。再睇翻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咧都可以做緊地底房，冇問題嘅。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可以擺個2米大床，完全冇問題啊，都可以睇到我哋3號景觀嘅，非常之鮮正啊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咧3萬首期咧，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問我車寶買咧，仲有4萬嘅一個現金回贈到俾大家嘅。咁呢個屋苑樓下咧有我哋商業街啊，有我哋直通巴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興趣朋友快啲揾我車寶睇樓啦！